OK，今日玩培養翻譯。今日嘅目標係賺到100K。我而家得翻2K。如果有睇短片嘅 bro 咧，應該知道我有200幾 K 嘅蘑菇。今日賺100K，我估輕輕鬆鬆啩。我估半個鐘應該整得完。跟住我先收啲 Bristol 先。呢 Bristol 咧雖然平，但係咧買多啲咧就會發現生果實速度超快。我睇下商店有咩？冇病杯。咁收米啊！收米之前咧，我諗住鏟佢，因為覺得都 OK，所以我唔鏟佢。我睇緊仲呢位，唔想收到啲嘢，因為如果收過有雷電嘅植物嘅朋友咧，我估應該知道收得嗰時應該有嗰個聲。我今日可能會分兩至3段片。你知點解賺咁錢？因為我收呢個嗰陣咧，唔想收到病煲，所以因為病煲賺好多錢啊嘛一次。跟住我俾你睇啲嘢啊！呢個 game 咧仲可以講價，但係而家好似俾官方修整咗。冇喎，可能收完，應該係修整咗。OK，咁等呢果實開花先啦。下次有可能會同 V71合作，等我問下佢先得。喂，有彩虹，個彩虹好難先見到。有冇人知道呢個彩虹係咪有彩虹種子㗎？因為我未試過。
好似係遇到過嗰個黃金喎，彩虹我未試過。知道嘅人咧可以評論區撳一撳，因為我唔知。